Hello，大家好，我係趙媽。2025年嘅12月，我哋同一班朋友去咗菲律賓 PG 島度過呢個聖誕假期。我同大 M 今次仲嘅任務就係去考 Advanced Open Water 嘅牌照啊！今次同大家分享呢個聖誕親子潛水之旅。大 M 去學潛水嘅時候，小 M 都有玩其他活動啊。佢去咗騎馬仔，同一班朋友玩浮潛。我當然有把握機會同啲團友傾下偈啦。早晨啊，各位，而家係朝早6:50，日期呢係2025年嘅10月26號，我哋嚟到香港國際機場。今日呢，我哋要出發去菲律賓啦。咁我哋呢，跟住我大 M 啲同學仔啦，一齊呢會去菲律賓 Puerto Galera 呢個 PG 島嗰度呢潛水啊。咁啊會玩6日5夜啊。今日我哋第一日行程呢，主要都係去嗰個目的地。咁啊，搭飛機搭2個鐘過去啦，搭2個零鐘之後呢，仲要搭架小巴去個碼頭，然之後再中船。咁啊，預計呢都要搞到下晝先會去到。今次呢會同埋爺爺嫲嫲一齊去咯。今次去考牌喎，你考咩牌啊？啊，記唔記得啊？考呢個 AOW 啊，Advanced Open Water。咁其實我呢都會一齊去考啊。咁啊，我呢10幾年前呢就考咗 Open Water 之後呢，冇考到 Advanced Open Water。今次趁我大 M 都去考牌呢，我都跟風一齊去考下個牌啦。咁咧以前比較冇咁規範啦，其實我都試過夜潛啦同埋船潛噶啦。咁咧正規嚟講咧，應該要考翻個牌先至可以去做呢啲活動啊。咁所以今次我都要去考翻個牌啦。咩船潛啊？沉船嗰啲潛水咯。時間係幾多點先？9:10。你隔咗1個月，幫我看住，好似客棧咁樣。嗱，好熱鬧啊！今日我哋有好多團友一齊。呢位係 Jackson Sir， 你好，大家好。呢位係 Eric Sir， 我哋跟佢啦，一陣間就咁啊，亦都可以咧訪問下 Eric Sir 潛水嘅一啲分享啊！佢有好多成功坐低仔喺佢嘅飛機入邊啦。咁而家睇一睇咧，呢個咩雞汁飯咁啊？幾多錢啊？呢啲係全部都係菲律賓紙嚟嘅 peso 嚟啊，350 peso 要除7。即係50蚊港幣一個，咁又幾抵食喎，都唔知味道係點啊！有啲 ice black coffee 同埋 milk tea。2個鐘嘅機程，我哋嚟到菲律賓馬尼拉嘅機場啦。攞晒行李之後咧，就會坐個 van 仔咧去個碼頭啊。好似話咧都要坐1個鐘頭9個字㗎。中午12點鐘。一陣間就介紹下啲團友俾大家認識啦。介紹下我哋嘅團友先，你自我介紹一下，你叫咩名啊？我係麥浩庭。你咧？我係 Colton。OK。你哋今次嚟潛水嘅目標係乜嘢咧？有啲咩特別嘅目標啊？玩咯。玩。咁仲有咧？捉魚食。捉魚食好似唔得㗎喎。你使唔使考核啊？今次？唔使考核哦，你要考嘅，你考乜嘢啊？AOW。如果想唱錢咧，就可以喺前面呢個 Currency Exchange 嗰度唱錢啦。我哋第一日要去潛水嗰個 resort 嗰度啊嘛。上去呢架車，哇，好大架車喎！而家上咗架 van 仔啦，咁啊預計我哋要搭1個半鐘頭咧，先去到個碼頭。咁而家我哋咧就休息下先啦。我哋搭咗2個鐘車，終於嚟到碼頭啦。要幾點啊？早3。而家嚟到呢個碼頭，大家都好似好繁忙咁樣，好多嘢講。沿住啲船，好多架船喺下面。咁我哋咧會有 ABC boat 啊。咁而家咧落去上船啦。咁啊，依度去廁所，頭先借咗個廁所咧係要俾錢嘅。穿過去隔離喎，我哋要。啲嘢再過，哇係，好有型。Thank you。會見到海豚咁犀利啊？見唔到啊！咁犀利見到海豚。個圓黃黃地嗰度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啦。呢個辛苦呢個哥哥幫我哋抬行李啊！呢度就係La Laguna Beach Club and Dive Centre。Thank you so much。
誒，thank you，thank you。一個個落船啦。哦，呢度咧就係所有潛水嘅工具喺度啦，啲設備有啲 BCD 水鞋啊，有潛水衣啊。有冇？其實每日去都2次啫喎。哦，有啲有夜潛啊嘛。 9點，夜。朝早7點半、9點有2轉嘅嘞噃。哇！呢度有個游泳池添喎，妹妹你可以喺度游水喎。嗱，我哋而家上去攞房啦，2012、2022、2003。我哋而家嚟個 room tour 先，我哋有3間房啊，今日2012、2022、2003。呢度有張大床房。 好啊，我 OK 好。好。爺爺，呢個張手匙。之後呢邊啊，都係大床嚟㗎喎。呢邊都係一張床嚟㗎喎。3間房都係一張床。佢哋已經開埋冷氣俾我哋咯喎。睇下個廁所點嘅先。呢度有個雪櫃，有個電視機，有個衣櫃喺度。 呢度就係洗手盆，有個坐廁同埋有個花灑浴，個花灑。咁啊，呢個洗頭水同埋沐浴露嗰啲咧要自備啊。係咪要檢查下呢個電視睇到啲乜嘢台啊？點開都唔識喎，但係你點搞啊？應該要撳掣嘅喎，呢個係咪咧？喺呢邊有得玩桌球喎。 呢度咧有幾張台啦，呢個咧就係酒吧位喎。望出去咧就係湛藍嘅大海啦。今日天氣幾好喎，望下呢度靚靚風景先。聽日我哋咧就會坐呢啲船出去咧啲潛點嗰度去做fun dive啦。 隔離咧有個沙灘，咁啊有啲人咧都已經喺度玩緊浮潛咯。我哋另外一架船嚟到啦，喺度有啲人抬行李上嚟幫我哋。family 嚟晒未啊 ？family 細路仔我唔數啊。依家要 breathing 先。會飲呢啲新鮮炸㗎 mango shake 同埋 pineapple shake， 150 peso 一杯。好啦，佢哋而家喺度試嘢啦，要試衫。 嗱，介紹下呢位大教練 Eric Sir， 咁佢咧係好資深嘅潛水教練嚟嘅。咁你頭先講話有3個 number 喎，你介紹嘅時候，介紹自己嘅時候，通常有3個 number， 係咩3個 number 咧？個 number 咧，我就係發咗500個認證啦，即係由 Open Water 到助理教練啦，發咗500個。第二個 number 就70喎，75喎，因為我喺呢個地方菲律賓呢個 Port Joget 咧嗱個地方咧。係學過呢個技術潛水，我而家本身就係一個技術潛水教練，咁我就曾經去過75米，最深潛米75米，75米，哇！就係第3個數字咧，就1800咯，我應該而家應該有大約1800個 lock dive。哇！犀利啊，1800個，犀利！我知道你咧，你話你49歲，1999年，49年，49歲先至開始，點解會突然間？嗰一刻想學潛水嘅咧，你問得好。係，我係40歲之後咧，就係2個女大啦，就好大周遊列國。咁有一次咧，又諗住去澳洲，咁啊上澳洲咧就可以潛水喎。咁所以都係當年咧，我就同我太太同我個大女一齊學潛水，就諗住澳洲大堡礁潛水。係咁簡單，即係去咗澳洲就見到咁靚嘅，係啦，一定要呢個前落去海度睇下。門咧唔係後門，就深似海啦。係咯，就搞到今時今日咁啦。係啦，即係嗰幾年又考下教練啊，然之後一直到依家喎，連我仔學校嗰個校長咧，其實都係跟阿 Eric Sir 學嘢㗎。係啊，好犀利啊 Eric Sir， 所以教咗好多學生出嚟。今次咧我都偷雞變埋 Eric Sir 嘅學生啦。有機會再同你哋分享。好，多謝晒你。嗱，我都要去試衫啊，準備，因為我聽日咧都會有3個分帶嘅，咁我 total 咧應該會有9個分帶。其實我對上一次咧已經係2年前潛㗎啦，咁所以都有一段時間啦。咁今次咧就跟埋阿仔一齊學埋 AOW， 希望成功啦！
食雞翼啊！依家食雞翼。你唔理自治係？正式潛水嘅第一日同第二日，我有6個分 dive。考 AOW 嘅學員通常要進行5次唔同類型嘅潛水，包括深潛、夜潛、漂流潛水，仲有水中導航，亦都可以根據自己唔同嘅興趣選擇沉船潛水或者水底攝影。學員亦都需要學習有關潛水物理學、潛水生理學、潛水安全技巧等等嘅知識，並且實際潛水嘅時候應用呢啲知識。我喺2010年考 O 仔牌嘅，嗰陣時去考牌係因為我同 MM 巴喺巴厘島結婚。喺巴厘島行完禮之後呢，我哋就諗住喺巴厘島度度蜜月。為咗去巴厘島潛水，我就特登喺香港考咗個牌先啦。正如 Eric Sir 所講，一入潛門深似海。學識咗潛水之後，我都愛上咗潛水啊！潛水可以俾人近距離咁樣觀察海洋生物，同陸地嘅世界完全唔同。呢種接觸可以滿足到好多人嘅好奇心，包括我在內。喺海水入邊嘅寧靜環境，仲可以令人好放鬆添啊！大家只需要專注呼吸同埋浮力嘅感覺。潛水呢項活動亦都好適合中意挑戰自我同鍛煉體能嘅人。如果你自問都好中意接受挑戰嘅呢，就一定要學潛水啦。喺 PG 島除咗潛水之外，仲可以有好多其他活動嘅。由我哋嘅 Dive Centre 行10分鐘呢，就可以去到石班嘅小鎮啦。嗰度都有好多韓國人開嘅餐廳。除咗行過去小鎮，亦都可以搭嘟嘟過去。除咗潛水同浮潛之外，仲可以騎馬。我哋有啲團友就去咗騎水牛。我哋完成晒4日3夜嘅潛水活動之後，Eric Sir 仲幫我哋安排咗一個 party 啊，就係喺潛水店嘅老闆屋企開大餐啊。除咗有營火會之外，仲有一個 live band。另外仲有噴火同埋煙火表演，大家都玩得好盡興。今次呢個聖誕親子潛水之旅，我哋收穫豐富。我哋有3個大人成功考獲咗開放水域嘅牌照，另外有10個學員就成功考獲咗進階開放水域嘅牌照啊！喺呢度再一次多謝咁多位教練，包括 Eric Sir、Patrick Sir、Jackson Sir 同埋 Alpha Sir， 喺呢幾日教咗我哋好多關於潛水嘅知識，希望下次仲有機會一齊玩。喺呢度都粗略分享一下我哋今個旅程嘅花費，每個人嘅來回機票大約2200蚊至到2500蚊不等。包埋稅之後呢，就大約3000蚊一個人。喺住宿方面，5晚住宿加9次潛水，費用呢就每人305蚊美金。額外嘅潛水就逐次計，大概每人每次300蚊港幣。我哋其他嘅餐飲呢，主要都喺 Dive Centre 入邊嘅餐廳解決。食乜嘢呢？就豐儉由人，最平呢50零蚊港幣至到80零蚊港幣有一餐。喺最尾一日，我哋就翻返去喺機場附近嘅 SM Mall 行街。玩咗咁多日，當然要買下手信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讚好呢條短片，留言俾我哋。如果大家對於潛水或者行程上面有任何問題，亦都歡迎留言俾我哋。如果覺得呢條短片啱用，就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